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牛肉湯 （beef broth）。咁呢一個牛肉湯咧就係一個西式嘅煮法嚟嘅。咁啊點解要同大家分享呢？事關咧喺我做呢一個癌症治療期間咧，我都有飲過自己煮嘅呢個牛肉湯，因為咧對呢一個治療期間嘅身體咧其實係有啲幫助嘅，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嘅營養喺入邊啦。咁啊當然。你如果真係要做呢個湯嘅時候呢，都要問一問你嘅醫生嚇，尤其係做緊癌症治療嘅朋友啦嚇，要問一問醫生呢啲湯呢啱唔啱你飲先。我嗰陣時呢就啱飲嘅。如果你係啱飲嘅話呢，呢個湯呢 very nice 嘅。除咗呢一個湯之外呢，我自己平時呢仲有飲啲魚湯咁樣啦嚇，咁所以呢都係有少少分享嘅啫。整咗呢個湯先，咁當然呢個湯咧，除咗可以就咁飲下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唔同嘅用途嘅，用嚟煮下 pasta 啊，用嚟燜下嘢啊，都係非常之好嘅。OK， 即刻開始啦！煮呢個牛肉湯咧，最緊要咧就係有個大煲啦，因為咧冇個大煲咧，你覺得搞咁耐咧，好似唔係好合呢個性價比嘅 ，OK？ 咁啊大煲你又多啲，咁可以有排用啦。All right， 另外一個咁我咧就要隔渣咁啊，做完之後，如果可以嘅話，買過一啲依啲咁嘅款嘅西 ，OK？ 咁啊依啲西咧就隔得好好嘅，因為咧佢中意聚焦咗喺一點嗰度 ，all right？ 咁我哋嗰陣時學發菜咧都係用呢個叫 chinois，OK？ 如果冇嘅話咧，普通筲箕都 OK 嘅。開始啦噃，第一樣要做嘅嘢咧就係切剁嘅嘢啦，我哋咧。搞啲洋葱先嗱，已經係剝咗皮噶啦。咁啊，因為咧，我哋做呢一個湯咧，其實咧就唔需要話太過幼細嘅啲嘢。咁我哋咧最緊要就係將佢切開咗就得噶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切洋葱先 ，OK？ 切開之後整一整散佢。好，咁如果咧睇開我煮餸嘅朋友咧，都會見到我。如果我切親洋葱咧，都會將嗰個定咧整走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煮呢一個啲牛肉湯啊 stock 嗰陣時，最主要注意嘅嘢係乜嘢咧？就係我哋盡量用晒所有嘅材料。咁於是乎咧，有啲定啊、剩啊嗰啲嘢咧，我哋都會咧擺埋落去煮嘅，因為唔好嘥嘛，啲味咧都喺晒度嘅。咁所以咧，做呢個 stock 嗰陣時咧，切嘢就最開心啦，唔使咁麻煩、咁幼細嘅吓 OK， 咁切完洋葱之後咧，我哋繼續再切其他嘢咯喎。切完洋葱，我哋咧切紅蘿蔔。咁我買咗一個咧煲湯嘅紅蘿蔔，咁喺街市買嘅。我已經咧將佢洗乾淨噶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嗰個頭尾咧就唔要嘅。記唔記得我啱啱講過話，我哋乜嘢都要晒啊？嗱，呢個紅蘿蔔咧洗乾淨之後咧，我哋唔會批皮嘅，我哋要埋啲皮。如果你想一陣咧好炒啲嘅話咧，你可以將佢咧切粒。咁而嗰啲蔬菜咧，如果多咗接觸面咧，佢滲出嚟嘅汁液啊，亦都會多啲嘅。好啦，紅蘿蔔切完啦噃，跟住我哋咧就會攞兩條京葱啦。咁啊京葱咧，我哋要切咗個尾先啦，個頭咧我哋 keep 嘅。咁但係我哋咧就要將嗰啲面嗰層衣咧就搣咗佢先啦。呢一個好緊要。好啦，咁啲京葱咧，其實咧入邊咧都較為污糟，咁啊於是乎咧，我哋有個方法咧，就要清洗啲京葱嘅。點樣咧？就係攞一條京葱啦，咁跟住咧喺佢差唔多尾嗰部分咧，喺度介一刀打直 ，OK， 然後轉一轉喺呢度再介多一刀。咁咧，其實你將佢開咗一個十字形啊，咁啊然後咧就攞呢個京葱咧喺個水喉度咧洗咗佢。好啦。如果你嗰個星盤咧唔夠長嘅話咧，你將佢切開一半呢一個京葱，咁啊然後咧再攞去洗，點樣咧？咁樣啦，切咗一半啦，咁樣，咁呢一度咧同樣地咁嘅做法就可以沖洗啦。OK， 做咗呢一樣嘢先。好啦，啲京葱咧經已清洗完咯喎，嗱，記住都提一提你啊。咁樣咧開咗個十字口之後咧，嗰啲水咧係向呢度個方向射入去 ，OK， 咁啊可以將嗰啲京葱入邊啲污糟嘢咧整乾淨佢啦吓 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做啲咩咧？我哋將佢咧切細嘅，又揾個兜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要切呢一個冬菇喎，新鮮嘅冬菇喎。嗱，呢個咧個定咧我哋就唔要啦。跟住切好咗呢個冬菇之後咧，我哋好簡單，將佢咧切片就 OK 噶啦。假如你想切得靚少少嘅話，咁你咪再切薄啲咯。
就係咁啦 ，up to 你嘅啫。做咗呢一樣嘢先，切咗晒啲冬菇之後，嘣！呢度咧就有成嚿蒜頭㗎。我咧就將嗰個表皮咧就已經係搣咗落嚟啦。咁啊跟住咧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就係將呢一個蒜頭咧嗰個頂咧切咗出嚟，側邊嗰啲頂切得唔好就咁樣啦。OK， 就咁切個頂啦。跟住咧個底咧又切一切。甩咗啦！呢個係一個快嘅方法啦嚇。跟住個底剁咗出嚟啦，然後咧剩低嗰啲蒜頭咧得㗎啦，連埋啲皮啊嚇，要埋晒佢。OK， 呢啲就不用要啦，抌咗佢先。跟住可以處理啲牛肉咯喎。嗱，呢一個咧喺牛肉檔嗰度咧就買翻嚟嘅，咁啊係一啲牛骨啦咁樣，咁啊洗晒嘅啦已經。咁我自己咧就買咗3條，咁然後咧。我哋就要揾啲牛腩嘅，牛腩嘅好處咧就係嗰啲肉味咧就濃好多啦，同埋有啲肥膏咧個湯咧又會香好多嘅。OK， 咁我哋要做啲咩咧？又係好簡單啦，我哋就咁咧切開佢就 OK 噶啦，千祈唔好俾呢一嚿肉咧嚇親你啊嚇！其實好快咧就可以搞掂噶啦。洗咗佢之後，跟住咧我哋將佢切粒啊，大概 size 係咁樣。OK。跟住可能有好多人話：哇！你揾啲咁靚嘅牛腩去煲湯，嗰啲渣會唔會嘥咗一啲啊？因為個腦入邊咧，你覺得哇嗰啲渣煲完湯啊，梗係唔要啦，咪冇晒味啦嘛。錯啦，我哋啲肉咧係會留翻嘅，用嚟做啲咩咧？雖然佢啲味咧係走晒落個湯度，但係咧我哋就要用一啲咧可以再調味嘅方法咧去做翻嗰啲肉出嚟。例如咩咧？肉醬啦，冇錯啦，呢一個咧我可以用嚟做肉醬意粉啊，又或者係 Shepherd's Pie 啊，又或者係再加啲豆落去做一個 chili 啊咁樣，哇好多嘢可以做出嚟嘅，所以千祈唔好覺得我淨係用嚟煲湯，呢一個肉咧係絕對可以再用嘅，好唔 OK？ 繼續咯喎，搞掂咗啲骨同肉之後咧，將佢劈埋一邊啦，然後有個秘密武器，就係雞腳啦。咁點解要加雞腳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想個湯咧就會膠質係多啲啦，咁樣亦都咧會好味啲啦，咁樣亦都咧放喺雪櫃嗰陣時咧會有少少啫喱狀出現啦，咁咧你就會易啲處理啦，就唔會成要一筆筆筆出嚟咁樣，可以當啫喱咁切抌落去煮嘢。係好好㗎嚇呢一個方法，咁所以咧加翻少少呢一個雞腳咧，對個湯嘅味道又係好好啦。咁另外頭先可能有人問，喂，加嗰啲咁樣嘅菇嚟做乜嘢咧？加嗰啲菇咧就係加嗰一下嘅味道出嚟啊！我唔知點樣形容俾你聽。總之你飲個湯咧，如果你唔加啲菇落去咧，嗰個湯個味道咧係淡嘅，有肉味，但係冇嗰種umami啦，你可以叫做係啦，umami鮮味啊 ，OK， 加咗個菇落去之後咧，呢個湯咧你就覺得好飲好多噶啦 ，alright， 咁而家我哋切切剁剁嘅嘢咧都經已搞掂噶啦，可以埋煲度煮噶嘞噃。好啦，我哋咧就將呢一個煲咧燒熱咗先，跟住咧落啲多咁多油 ，OK， 攞一攞佢啦。然後我哋就落我哋嘅牛腩啦，一定要燒熱啊嗰個煲。嗱咁樣咧，我哋去煮呢一個牛腩嗰陣時咧，我哋就當然要由佢喺度煮下啦。咁樣咁幾時先得咧？我哋咧要輕輕鬥一鬥佢。如果佢鬥得喐嘅話咧，即係話煲底嗰個面咧，佢已經係燶咗啲啦，即係話佢梅辣反應咧做得好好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可以喐到佢啦。最緊要你個煲夠熱，咁樣咧落去咧，嗰啲肉就好快 ready。好啦，兜佢之後咧，再煮一煮佢，用嘅火咧中大火，接近大火噶啦嚇 ，OK。咁喺度煮一陣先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咧大概煮咗3分零4分鐘到啦。咁你會見到咧嗰啲肉咧都哇喺啡色啦，好靚啦 ，OK。我哋就係想將佢上色，同埋咧有少少窿喺底度啊，或者啲肉有少少窿咧，仲好啲添。好啦，呢肉啡色之後好靚，唔好熄火，跟住咧將佢撈翻起上嚟，哇，正啦！然後咧冇熄個火啊嘛，好正啦，洋葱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
煮洋葱咧，我哋想佢快啲咧煮得好啲，咁我哋就會可以落少少鹽啦。跟住香啲嘅話，可以落啲黑椒炒下佢啦。假如咧你嗰個煲咧黐底嘅話咧，喺呢個時候咧，你啲洋葱就發揮佢嘅功效啦，佢就會將咧呢啲黐底嘅嘢咧完全整乾淨晒。你睇下煲幾靚個煲底而家，哇開心啊！好啦，個火咧 keep 住係大大地㗎嚇，跟住咧放呢一個京葱落去啦。咁而家咧，你耳仔咧，你應該聽到咧，好似咦煲入邊嗰啲嘢咧冇咁興奮喎，即係冇咁嗰啲咁嘅聲咯喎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咧佢蔬菜入邊嘅水分咧開始釋放出嚟啦，於是乎咧嗰個煲嘅溫度咧就會降低少少，而且冇咁時啲沙啦咁嘅聲啦。咁我哋呢一個咁樣嘅步驟咧就係叫做 sweating， 即係有啲蔬菜出汗 ，OK？ 咁 sweating 嘅目的係做乜嘢咧？就係令到佢多餘嘅水分走咗，於是乎咧佢嗰啲味道咧就會更加濃郁，煲起呢一個湯上嚟咧，佢就會更加好味啦。意思就係咁樣嘅 ，OK？ 呢個步驟都緊要㗎嚇。好，跟住紅蘿蔔。俾啲菜咧喺度煮，大概咧3分鐘，個火咧都係偏大嘅嚇，差唔多係中大火咁樣，繼續喺度煮一煮佢先 ，OK？ 當中咧都要炒一炒嘅。好啦，喺呢個時候咧，蒜頭連埋啲皮啊，倒埋落去，跟住咧開大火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要放菇落去咯喎。我哋咧大火啲咧，等啲菇唔好出太多水㗎。好 ，very nice。跟住炒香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轉翻細火啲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可以放埋其他嗰啲材料入去咯，包括咧就有我哋呢個牛骨啦。嗱，牛骨咧其實係可以加多少少味落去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如果你想再健康啲呢個湯即係冇 purine 啊，因為咧啲骨可能有啲 purine 出嚟噶嘛。冇嘅話咧，你可以咧就係唔用骨 ，OK？ 咁啊就咁用肉咧都 very good 嘅。All right， 好啦，咁我哋可以放啲骨落去啦。好，跟住咧雞腳。然後你啲牛腩，跟住水啊，跟住我哋就冚翻個蓋，留翻條罅，較呢一個細火慢慢熬啦。熬幾耐咧？通常咧我自己咧就中意熬佢3個鐘頭嘅 ，OK？ 等嗰啲味咧真係出晒嚟嘅。咁啊有啲人就真係咧用呢個好細嘅火咧係熬成晚嘅，有啲機會。咁啊唔使啦，冇咁多啦，3個鐘頭咧。都 OK 嘅啦，已經咁，但係咧最緊要咧就係細火去做呢件事 ，OK？ 等佢慢慢去處理。咁你而家有咩做咧？咁啊睇場戲咯，翻嚟之後咧已經 ready 噶啦 ，OK？ 等佢。哇！爭啲唔記得月桂葉啊，擺埋落去先。哎呀，咁先再煲 ，OK？湯就煲好啦，嗱，咁你可以望得到咧。首先咧，我已經揀晒嗰啲牛腩出嚟啦。咁呢啲牛腩咧，我哋就可以攞嚟咧，就係做呢一個肉醬啦。用手整碎佢又得，點都好。我哋可以用嚟做肉醬啦，或者得分佢嚟做一啲炒菜啊，甚至乎 chili 啊，頭先我講過啊，嗰啲咁樣啦吓，好好食嘅。OK， 呢啲咧因為啲味出晒㗎啦，所以咧我哋要再調翻味嘅 ，OK？ 好啦，跟住咧有呢啲雜菜啊、嗰啲骨啊、嗰啲，點解我特登留俾你睇咧？就係想話俾大家聽，我係分咗嘅呢啲嘢。咁假如你覺得哇，呢度成兜嘢又紅蘿蔔，又雞腳，又菇，又有啲咁樣嘅骨頭，我可唔可以食啊？梗係得啦，你絕對咧可以咧食晒呢一兜嘢㗎嚇，因為湯渣嚟㗎嘛，中國人係食湯渣，好正常啊，係咪？冇問題嘅，可以。成餐飯就咁日都得嘅係 ，OK， 好啦，跟住個主角啦，呢一個湯咧，嗱，我就建議大家咧，攤凍咗佢之後啦，冚翻個蓋，然後咧放落雪櫃雪一晚先至飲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其實有好多油喺入邊嘅，咁嗰啲油咧經過雪櫃雪咗一晚之後咧，佢就會擎咗喺上面，有一層肥膏咁樣噶啦。跟住你喺飲之前，好容易地好似刮啲皮咁樣，你知我講咩啦？就將嗰啲油咧整走晒佢，咁跟住咧你嗰個湯咧
就 very good 好好飲噶啦嚇。我就唔會試啦，因為我飲過好多次。呢個湯咧係清甜嘅。OK， 如果你要調較鹹嘅咧，你就自己調啦。OK， 好好飲嘅呢個湯，亦都咧我覺得係有益嘅。咁我開頭先都講過啦，就係有病嘅朋友咧當然你問過醫生先啦。其實呢一款湯咧對你嚟講係好有營養嘅，可以諗下嚇。OK， 不過做俾你嗰個人咧愛啊，因為真係搞成日嘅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啊！